衰仔又買玩具啊？屋企冇位啦，仲買？歡迎大家收睇馬高 CCTV， 馬高斯。喺開始呢條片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， 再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你就會知道。好啦，我哋開始今次影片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係呢個超人卡嘅最新一彈嘅開箱啊！咁大家都見到啦，今次 BP06咧就主要就係 Blazer 同埋呢個阿斯卡隆嘅強化啦。咁同埋啦，今次好犀利啊，因為裏面咧就有呢個6款嘅呢個 Triple R 嘅卡啦。而 Triple R 咧平時咧就係3 level 先會有噶嘛。咁但係今次咧係連2 level 嘅卡咧都會有呢個強化嘅。咁而且咧仲要非常之有用啦。咁等下開到先再慢慢講俾大家聽啦。咁同埋啦，今次犀利在咧，超人麥斯20週年啊，咁咧就會有最新嘅參戰啦。咁所以嚟講就非常之多嘅新超人嘅卡喺裡面嘅。咁依家咧就開第一盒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同埋啊，多謝翻金主，多謝 Saka 送卡俾我開。咁好啦，咁因為時間關係同埋反光咧，就已經開咗個膠袋啦。咁依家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今次咧 BP06嘅送嘅 PR 卡咧就係呢一張啦。咁呢張咧就係2次元怪獸加別黨啊，咁啊6 level 嚟啦。咁裡面咧就有佢嘅5 level 嚟嘅，咁所以咧係可以用到嘅。咁同埋今次呢個加別黨咧個效果係有啲特別嘅。咁就係咧，如果對手咧就係呢個3張手牌以下啦，咁咧就可以揀其中一個效果去發啊。咁佢呢度咧係有2個效果俾你揀去發啦。而可以揀效果去發嘅話咧，超人卡嚟講呢張都算係第一張嚟嘅。咁裏面啲效果例如啦，可以將對手全部嘅角色咧就唔可以升呢個 BP 啦。咁又或者啦，如果咧再多個條件，你自己嘅手牌咧都係3張以下嘅話咧，就可以2個效果都發晒啊！就例如可能自己嘅所有角色就唔會俾人降 BP 咁樣啦。咁所以嚟講呢張個效果都幾特別嘅，尤其是依家呢個環境咧 ，Dagger 太過犀利啦，咁 Dagger 會升 grade 噶嘛，咁咧你可以令到佢唔升 grade 咧都好有用嘅。咁第一包咯喎，咁好啦，咁第一張咧就係呢個叫做超人貝利亞嘅新嘅一個叫做場地卡啦。咁呢張場地卡咧就係呢個 Zero 外傳嘅時候咧對呢個獨眼巨人嘅嗰張場景卡嚟嘅。咁詳細用法就唔特別講啦，咁講啲特別啲嘅卡先講嘅。咁跟住之後就係 Omega 啦，然之後就係蒂拿嗰隻怪獸啦，跟住呢張犀利啦，呢個咧就係今次啊特空機啊。咁因為咧今次呢個彈數有 Blazer 同埋啲阿斯加隆強化之外咧，超人 set 都有強化嘅。咁而且啦，今次咧係有呢個最新嘅呢個種類啊，就叫做 Ultra Mecha 啦，咁就係一啲超人作品裏面嘅一啲機械人角色啊，咁例如超人 set 裏面嘅 Sefirga 啊 ，Blazer 裏面嘅阿斯加隆咁樣啦，而阿斯加隆嗰邊咧仲多咗個叫充能嘅效果嘅，咁充能嘅效果咧可以攝一張卡喺佢個底度啦，然之後咧以備不時之需嘅時候啟動佢發效果咁樣嘅，而 Sefirga 咧就唔係玩充能嘅，咁但係就玩呢個叫做破牆啊，同埋一啲加工類嘅一啲嘢啦。咁再跟住就係 Omega 啦，然之後就係 Belial 啦，後面就係分子嚟嘅。咁啊，再繼續嗰個。睇下第2包啦。見到閃閃地喎。好啦，今次呢個咧就頭先講㗎啦，因為今次係週年紀念啊，所以你就參戰呢個超人麥斯啦。咁話說咧，超人麥斯個男主角咧，佢自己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佢成日咧每一彈咧就會開箱，然之後就會投訴點解會冇超人麥斯啦。咁今彈終於有麥斯，佢應該好開心嘅。咁再跟住咧就係 Gido 啦，然之後就係阿斯卡隆啦。跟住呢隻怪獸都幾特別嘅。呢隻怪獸咧就係麥斯裏面嘅怪獸啦。咁就中文好似係叫葉符啊，咁啊伊符啦。咁佢嘅效果係好特別嘅。咁就係對手啊，即係對航嗰度嘅對手啦。如果發動呢個起動效嘅話咧，咁嗰一 round 咧就佢必贏嘅咁樣嘅一個效果啦。咁依家嘅現行嘅例如 Dagger 啊、Gido 啊，其實好多超人，例如 Blazer 都好咧，都係起動效噶嘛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如果佢要發起動效而你又拍咗佢嘅話咧，咁佢就要諗啦，因為起動效可能幫到其他行數贏，咁但係一發咗咧，佢呢一行就輸緊咁樣嘅。咁所以呢隻怪獸都有啲特別作用啦。跟住就係 Orbu 啦，然之後麥斯嘅場嚟嘅。好，跟住啦，再開第3包。麥斯 Gido Sefirga，呢張咧就係頭先我講嘅阿斯卡隆啦。咁呢張阿斯卡隆咧就係2 level 嚟㗎啦。咁佢裡面嘅效果咧就係呢個充能嘅效果啊。咁你會見到咧呢度寫住如果係拍
一張 single 嘅狀態出嚟嘅話咧，就淨可以發到第一個效啦。咁但係如果 double 狀態嘅話咧，咁就係兩個效果都發到晒嘅，咁就可以發到上面第一行嗰個啦，再發埋第二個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就可以差兩次嘅充能咁樣嘅。咁跟住就 Blazer 啦，然之後就 Omega 長嚟嘅。咁再跟住咯噃，因為太多包卡啦，仲有第二盒添，所以就加快少少速度啦。咁蒂拿嘅長啦，然之後咧 Omega， 跟住之後咧又係阿斯卡龍啦。跟住呢張咧就係新嘅貝利亞，咁貝利亞咧就之前就比較少有效果嘅卡啦，咁今次呢張7咧嘅貝利亞咧就係做呢個叫做每個回合一次啊，咁啲怪獸咪好興咧，遇到啲特別屬性嘅時候咧，特定屬性啦，咁就會變 extra 啦，咁 extra 嘅時候通常就會好低攻噶嘛，咁呢個時候咧呢隻貝利亞咧就有用啦，咁佢咧就係如果你個墓地裡面咧可以多貝利亞嘅話咧，咁咧而呢個情況底下，你仲要有隻怪獸撞咗做 extra 喎，咁你就可以去勾 game 啲貝利亞，然之後每勾一張貝利亞咧，可以加翻嗰隻 extra 怪獸嘅1000攻嘅，咁所以嚟講都幾有用啦。跟住 Blazer， 然之後又係長啦，再跟住啦，哇，咁樣頂起隻手都真係幾辛苦。好，跟住之後麥斯白卡，然之後 Omega 啦，跟住就阿斯卡龍啦。呢張咧。又係阿斯卡龍啦，咁頭先咧就話一直話充能啦，咁充完啲能之後有咩用咧？咁呢張咧就係 Level 3嘅阿斯卡龍咧，就係每個回合啟動一次啊，咁咧佢個底嗱充咗能之後咧就會咁樣攝咗喺底嘅，咁咧你可以攝，你當然充得越多就當然就越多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個效就係啟動一次，掹走一張充能落去個墳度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自己嘅一隻阿斯卡龍或者 Blazer 咧升一個 BP 嘅。咁樣嚟去加工啦，咁跟住有麥斯啦，然之後就係呢張 Blazer 嘅新場嚟嘅。好啦，咁耐都未出新嘅3R卡嘅，好繼續長 Omega 係，呢張都係 Omega 嘅新卡嚟嘅。咁雖然就唔係3R啦，咁但係咧呢張都好有用啊，因為 Omega 本身咧都比較少類牌嘅卡啊，咁呢一張咧就係、回幾多輕咧？即係回2輕咧，就可以抽翻2輕啦；回1輕就抽1輕咁樣嘅限制嘅卡嚟嘅。跟住 Blazer 啦，然之後就係啦。好，第幾包？第4包。好，繼續。呢個都係阿斯卡龍嘅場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拍出嚟啦，咁我可以直接充能嘅。咁因為現行咧，暫時新彈都推出一段時間啦，咁都打咗一啲時間㗎啦。咁咧充能咧都真係幾重要啊，同埋你開頭你唔盡快去充能嘅話咧，你去到後段咧其實冇乜時間俾你充嘅，咁所以嚟講咧都重要啦呢張一燈場。咁然之後 Omega 啦、葉芙啦、Sefunga 啦，跟住就係 Sefunga 啦同埋阿斯卡龍嘅。好，繼續。好，然之後呢個咧就係頭先嗰個場啦，跟住之後 Omega 啦，哇已經出現咗啦。咁呢張咧就係今次呢一盒嘅 AP 卡啊。咁呢張 AP 咧就係 G 朵嚟啦。咁 G 朵咧原本嗰張18000咧，即係上一彈嗰張18000咧，就係出示相同屬性嘅時候就可以升一 grade 啊嘛。咁咧呢一張嘅 G 朵咧就係咧場上面有幾多 G 朵咧就會加，每有一隻就加1000攻啦。咁你見到呢度4000啦。咁我假設例如你打到第5、6行先拍出嚟嘅，我當第5行啦。咁拍到第5行先出嚟嘅時候，理應你就有5隻 G 朵咯噃。咁就即係可以加5000啦。咁就4000加5000就9000啦。然之後再用埋 G 朵18000嗰招出呢個基本屬性出示，咁啊升一 grade。咁啊7000加5000嚟講就即係12000攻咧，喺新線打出嚟咧都幾高攻嘅其實。咁樣就係呢張 AP 啦。後面咧就係獨眼巨人啦，然之後就係2個嘅機械人啦。咁 AP 又攞開佢先，好開咗 AP 咧，又即係得翻啲3R同埋爆配啦。咁啊睇下有冇咯喎，快手啲睇，冇喎 ，Orb， 然之後咧都冇嘅。好，繼續，金彈都有 Orb 嘅強化噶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因為後面其實有人嘅，咁跟住之後咧就阿斯卡龍場啦、Omega 啦、葉芙啦、貝利亞啦，跟住就咁樣啦。好，繼續去。同埋咧講起 Omega 咧，今次呢一彈咧都有樣特別嘢嘅。咁話說咧，呢個叫做
有一張 SP 卡嘅 Omega 做呢個主圖啦，然之後咧就邀請咗男主角啊，即係演 Soldado 嘅男主角啦，同埋演光城嘅男二咧，咁兩位演員咧就去親筆簽名咗100張嘅呢個簽名卡啦，咁就撈咗入去唔同嘅包裡面咧，咁啊睇下大家有冇好唔好彩抽到啦。咁現行嚟講，香港咧就好似有4個人已經中咗啊，咁暫時就唔知好唔好彩，睇下裡面有冇啦。咁如果中咗咧都幾開心嘅。咁呢度就叫俾大家睇下個圖先啦，咁啊大概咁嘅樣嘅。好，繼續。哦，又係 OPPO 啊，跟住之後冇其他。好，繼續。有啦，呢張好靚，我想講呢張 Blazer。咁咧呢張 Blazer 咧就係今次 Blazer 強化嘅 main 卡之一啦。咁佢18000公里嘅。咁咧頭先咧咪講啲充能嘅。咁咧其實呢張 Blazer 咧都佢冇得自己充能嘅，一定要用呢個阿斯卡龍去幫佢充能嘅。咁例如充咗俾佢啦，咁佢咧就可以每個回合啊充2張啦，因為佢效果咧每個回合最多可以做2次嘅。咁充咗之後咧，咁佢就可以勾1張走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揀 Blazer 或者阿斯卡龍嘅對手咧去減2000嘅。咁個大前提咧，你見咧佢係要 double 啊或者 triple 先發到效咁樣樣嘅，而且咧佢搣底嗰張咧一定要搣 triple 底下嗰張，咁所以咧就係有翻啲難度嘅咁樣樣啦。咁但係發到都幾勁㗎，一個回合裡面可以同時減到4000嘅話咧，你嗰行咧都必贏啊！同埋如果你撞到積頓咧，因為你阿斯卡龍係都係計機械嗰邊㗎嘛，咁你副 Dead Blazer 同埋阿斯卡龍咁都係單一超人，咁你食積頓嘅話咧，佢一定係2萬攻咁打你嘅。咁但係呢隻18000咧，一嘢減佢4000咧就贏硬嘅咁樣樣咯。有啦，哇！呢張係堪稱暫時都就係呢張啦。呢張嘅 SP 版咧就係簽名嗰張嗰個樣嘅。咁咧呢個咧 Omega 咧就相對嚟講比較難用啲嘅。咁咧依家 Omega 嘅 deck 咧都可能落1-2張啦。咁佢咧就係咧登場效果嚟嘅。咁自己嘅手牌裡面啦，如果有呢個Neckiness 啊，同埋 Toraga 龍同埋呢個 Balugenis 啦，即係3隻流星怪獸，你要手牌有3隻流星怪獸係幾咁難嘅事。咁然之後咧，仲要將呢3隻咧每個1張咁樣抌落去呢個氣派區啦。咁咧你抌咗之後咧，睇下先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你抌咗之後咧，咁你嗰啲流星怪獸咧就可以全部升2個 BP 喎，好似好勁咁樣，但係好難用咯。因為你越打到越後咧，你手牌冇咁多嘅時候咧，你好難有3隻流星怪獸揸喺手嘅咁樣樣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勁啊勁啦，但係就難用啲咯。係啦，呢張貝利亞呢張都好嘢嚟嘅。依家日本嘅買取價咧都幾高啊呢一張。咁呢個效果係咩咧？咁自己嘅 deck 上面咧就撿2張啦。咁公開咗嘅2張咧，如果有貝利亞啦，然之後係唔同 level 嘅話咧，仲要佢以外啊，記住係佢以外，咁咧就可以全部攞晒上手啦。咁因為本身超人呢個卡 game 咧 ，seed 卡咧就比較少啲啦，通常都係抽2回1啊，撿3張攞1張啊，咁所以嚟講就好難可以一次過攞到好多手牌嘅。咁但係呢一張嘅話咧，你好彩撿到1隻5、1隻7或者1隻5、1隻6嘅話咧，咁咧你就可以2個 level 嘅貝爺卡都攞上手咧，就突然之間多咗2 hand 咧，就非常之有用嘅其實咁嘅一張卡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就開第2盒啦。咁暫時咧上一盒就淨係得 AP 啦，就冇話爆倍嘅。咁啊希望呢邊可以中到 SP 又好，爆下倍都好啊。我好耐冇中呢個 U 都唔係好耐嘅，上年年尾中過一次 UR 嘅，咁但係散包中。買盒嘅話咧，又真係好耐冇中嗰啲咩特別好嘅卡。好嚟了，係啦，哇咁閃嘅，哇 Z 度，佢個效果咧就係咧可以發3次啦每個回合。咁暫時咧每個回合可以發3次效嘅超人卡咧都唔係好多嘅。咁而咧就係咧，我假設你場上面咧拍咗1燈場啦，咁佢咧就可以你手牌裏面有2燈有3燈嘅話咧。
咁咧你就可以拍喺牆上面多個嗰個燈數嘅卡上去嘅。咁例如啦，有一燈牆喺上面啦，咁你就可以拍兩燈落去啦。咁拍兩燈落去咧，你就可以即刻就唔使等下彎就可以拍牆，然之後可以抽多張手牌。咁然之後咧，仲可以發埋嗰個二燈牆嘅效果。咁跟住之後啦，因為你可以發最多3次啊嘛。咁如果你有3燈牆咧，就可以再拍埋3燈上去，就可以即刻發埋個3燈牆嘅效果。然之後啦，真係咁好彩有4燈嘅話咧，就可以做埋4燈牆嗰個拍落去都得嘅。咁而講到咁樣好似好難咁樣啦，咁但係其實 Zedo 嘅一燈牆嘅效果就係可以喺墓地嗰度執翻啲其他嘅牆上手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喺一開頭活用嗰個一燈牆，即係例如你碌多啲嘢落個墳度，咁然之後咧，咁碌埋啲牆落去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嗰一燈牆去執2燈牆同埋3燈牆，咁然之後就可以發呢個效去拍嗰2燈牆同3燈牆落去咯。咁所以嚟講係做到嘅，但係就個難度有少少咁樣啦。咁同埋呢一張卡其實幾型嘅，你後面見到個 set 咁樣啦，超閃啊！好，俾後面嗰個中意 set 嘅人睇下先。哇，麥斯啊！咁呢張就係最強最速嘅超人麥斯啦。咁呢個都係金彈新嘅3馬路卡嚟嘅。咁而呢一張嘅麥斯咧都好勁嘅。咁佢咧就係好特別。你只要拍喺第一行嘅話咧，咁佢咧就會可以自動升一 grade 啦，然之後加2000攻嘅。咁即係依家可以變，如果你 double 拍出嚟就變17000，加多2000就19000啦。而擺喺第二行度先拍出嚟嘅話咧，就可以升一 grade，跟住再加1000，咁就變咗18000嘅。咁而第三行拍佢出嚟嘅話咧，就淨可以升一 grade 就17000啦。咁咧，但係喺第4行先拍出嚟嘅話咧，咁佢咧就會冇晒依啲效果噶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真係最強最速個名咁樣咯。你又真係要喺頭3彎裏面盡快拍佢出嚟。咁而且咧，你第一行裏面拍出嚟19000嘅話咧，現行嘅卡咧都冇咁快可以喺頭嗰幾行裏面可以追得過你嘅。咁所以嚟講都幾有用嘅。好，繼續。咦，今次幾特別喎！一開頭已經開咗2張3馬路出嚟咯喎。出現啦！哇 ，Orb 啊！呢張 Orb 好似冇啊，所以都 OK 嘅。咦，仲要將3馬路都喺同一包裏面出現喎。咁話說咧，呢張 Orb 咧其實有咁講嘅，都真係幾靚嘅。咁因為咧佢係模仿翻呢個叫做片頭曲啊。咁片頭曲嘅時候咧，咁唔同形態出嚟嘅時候就係出嚟咁樣有個藍色底，然之後打下怪獸，跟住啲卡喺後面轉下轉下，然之後咧呢度仲要有埋佢句台詞。咁所以嚟講其實都幾靚嘅咁樣啦。咁不過金彈 Orb 其實都幾難用，算唔算難用咧？都算難用嘅，因為佢其實係要喺個 deck 底裏面度，即係控制住個 deck 底有啲咩卡咯。咁跟住之後就，如果你做到都幾勁㗎。咁同埋依家日本嗰邊咧都幾多人用 Orb 啊。咁同埋就因為可能多人用咧，個買取價都幾高咁樣啦。咁呢張係頭先嗰張貝爺啦，跟住之後就呢啲啦。哦，咁樣嚟講嘅話咧，嚟緊呢4包如果冇爆倍嘅話咧，就應該冇乜特別嘢會出到嚟嘅。係冇爆倍嘅，咁就最尾係用 Orb 嚟做呢個結尾啊。咁呢張 Orb 同呢張咧，就一張係普畫，一張係二畫啦。咁你睇下二畫啊，真係幾靚嘅。好，執下嘢先。嗱，咁好啦，咁話咁快咧就開咗晒呢2盒卡啦。咁再次多謝啊 Saka 送呢2盒卡俾我開箱啦。咁同埋啦，今次啲卡圖咧其實都再進步咗，其實都幾靚。你諗下，超人 set 啊，貝利亞、Omega、Blazer， 你睇呢張靚到咁咧，二畫嘅質素，但係其實佢係普畫嚟嘅。跟住就麥斯啦，其實呢張都好靚。你見咧，佢呢個出必殺技嘅擲啲閃光上隻手度呢一下咧，佢啲閃光係彩虹色咁樣閃啊，好鬼死靚。咁所以嚟講都幾不錯嘅。咁同埋啦，咁其實咧超人卡 game 咧都真係幾容易上到手嘅。咁小朋友啊、大人都適合玩啦。咁其實依家咧馬高斯我啊每個月啊都有一半時間到啦，都有去玩呢個超人卡嘅。咁都見到有爸爸帶埋小朋友啊，媽媽帶埋小朋友咁樣去玩咧，都真係幾有心嘅，我覺得。同埋就算我同小朋友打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咁同埋咧，你教識咗佢玩咧，依家啲小朋友咧學嘢都幾快喎。
咁嚟講咧，佢都會做到一個好好嘅對手啦。咁所以嚟講幾正嘅。咁同埋其實每個禮拜每一日啊，唔同區嘅店鋪咧都有搞啲交流賽啊、挑戰賽咁樣咧。你只要 download 佢個 app， 呢度 show 俾大家睇。你 download 佢個 app 咧就可以揾到每一日邊啲地方有得玩卡，咁咧就可以去玩啦。咁而喺加力斯級度咧，都基本上一定見到我噶啦。咁如果有興趣想同我玩下超人卡咧，都喺嗰度打啦。咁同埋啦，講開打卡咧，咁其實咧嚟緊啊，今年2026年嘅呢個 Rise 級啊，咁就將會喺呢個3月22日度舉行啦。咁又係一個大賽嚟嘅。咁裡面咧贏咗嘅冠軍咧，就可以代表香港咧去參加呢個比賽，去日本打呢個叫做Ultra Elite World Championship 嘅2026啦。咁所以嚟講咧都幾重要嘅一個大賽嚟嘅。咁而頭先講呢個 Championship 呢個東京搞呢個咧，冇記錯咧就喺呢個5月舉行嘅。咁呢度都會出翻張圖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所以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嚟嘅咁樣咯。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咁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。